Hello 大家好，今日我係 Kiki，今日咧就係同大家睇下 YouTube 嗰啲嘢啦，即係有一個人咧就係咁抄我個 friend 拍嘅片啦，但係呢條片咧佢咧又喺度話佢係人，即係我個 friend 嚟抄佢咯。咁就俾大家睇下啦。嗱，睇睇到。Hello 大家好，今日我就想話就係同大家睇翻呢一個嘅放大啲嗰個嘅，即係唔中意我嘅片，但又睇咗，即係咧就係即係 unlike 我啲片嘅人啦。唔係 unlike 我咧，咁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。咁就係翻呢一個我的影片先啦。咁我記得係呢一個。佢咧就不停咁抄我個 friend 拍片。係咯，呢一條。細聲啲。大家好，今日就係先到一個嘅先啦，大家等等。可以大聲翻少少。咁就係。咁咧下邊咧係咁樣嘅。咁呢一個嘢下面係咁樣嘅。嗱，嗰個咧又話考試唔出片，嗰一個咧就係我個 friend 嚟嘅。嗱，嗰個話我傻，因為佢中間佢又話我傻啊嘛，即係傻嘅你都呢一個人生宅女食熱小樂會落嗨，同埋一個小會落嗨咧。我俾你哋揾下。同埋呢一個，同埋係呢一個啦，係一個同一個人嚟嘅。咁咧佢就抄我個 friend 拍片啦，即係呢一個人啦，就係 Pasty and Kawaii。咁就係呢啲，佢之前都有片嘅，不過就 delete 晒咯佢。咁咧嗰個人咧，因為之前有睇過噶嘛，就不停咁樣喺度抄佢咯，係咁抄佢拍片咯。之後咧，又話係我個 friend 抄佢喎，真係我去嗱，好多片都係抄我個 friend 噶咯。我指俾你睇啊！我用呢一個指俾你睇。呢一個啦，又係抄佢啦。佢話呢個絕無抄人嘅意思，咁即係話佢本身係抄人噶啦。之後咧就係跳繩挑戰呢一個，又係呢一個又係啦。之後咧呢一個手機入面嘅應用程式又係啦，呢一個。就呢一個啦，係小波子嗰個啦，佢係應該喺度唱緊小波子咯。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講一個小台嘅小波子嘅一個挑戰啦。咁就係一個嘅，真係一個嘅。哎呀，嗱呢一個其實好好笑嘅咯。但係應該喺度唱緊。挑戰小冇人睇嘅係乜嘢啊？算啦，我哋先睇啦。冇錯。好悶咯，我覺得挑戰啦，舌戰擂台啦。咁下面即係舌戰擂台嘅完整資訊都會打翻喺下面嘅 comment 嗰度，唔係 comment，係咯 comment 同埋嗰個嘅完整資訊嗰度嘅。繼續睇啦。繼續睇佢有咩片係抄我個 friend 嘅咯。之後咧，呢個認真做功課有呢一個啦，又係喺度抄佢咯。呢一個佢好咩鬼嘢咯，即係佢就有第一關啦，我要10個100啦。今晚就想即係有觀眾建議玩呢個滾動的天空，咁我就翻嚟試下玩啦。
咩咁就咁開始。咁其實我咩之前有同學玩過想食滑嘅。咩觀眾即係第擺一關明係佢同我學啦。好睇下有冇評論先，先。都有兩個評論嘅，咁希望你就叫能夠睇。試玩，加油！dislike 但係 dislike，我諗到一鑽石啊！佢肯定係之前新增咗超多關玩過㗎啦。同埋有啲位係難咗。我係喺我另外一個手機嗰度玩嘅有。咁呢個就係第一關卡嘅玩咗好多個100咯喺嗰度，第二。因為呢個手機嘅個roller 世界好耐都冇玩過。其實呢度唔使兜嚟兜去嘅新咯，增咗 checkpoint 位。傻嘅咩你？新增咗 checkpoint 之後呢，位即係你就我會同大家講下呢個鬼口水係點樣整嘅。之前咧係冇 checkpoint 位，你死唔係鬼口水係咗就死。 slime，第三個符嘅咩？都係我個同學介紹我整，即係唔係介紹嘅係教我整啦，即係佢啲片，佢以前嗰啲片都有嘅，都係不過都 delete 咗咯，佢就 delete 咗咯。好多就100。好明顯係有料啦。其實係好咩咯。之後咧梗係要啦。呢個啦，食杯麵啦，又係咁啦。耍的嗎？嗱，呢一個就係啱啱我哋睇呢個咧，unlike，我話 unlike，其實係跌西咯。嗱，呢一個啦，我都覺得唔同態度咯，又係抄佢啦，抄人哋嘅聲。我想同你講咧，呢個唔係牆紙咯，呢個係壁紙咯，呢個唔即係有個鎖屏同埋一個壁紙㗎嘛。100% 啦，我取。之後咧唔使啦。停咗佢啦。之後咧就係一個呼拉圈大挑戰，但好似有唔係，其實跳繩大挑，其實跳繩嘅挑戰。嗱，呢一個 logo， 嗱，最常用嘅應用程式，呢個都有㗎。呢一個嗱，呢一個就係啦，不過嗰個係最真，有同學係最真人幾種最真人 sell 鬼口水嘅方法。嗱，呢個搞咗鬼口水啦，都係啦。我個 friend 好多咯，呢個啦，呢個啦，呢個我覺得係呢一個咧，我覺得係非常之無聊咯。佢咧拍片話拍片，唔好喺度惡搞人哋咯，好唔好？之後咧，嗱，呢一個新嘅呢一個恐怖係抄嗰個小波子嗰度，我覺得係。好啦，今日咧就到呢度啦，主要都係唱翻呢一個啊，呢一個小玩樂蟹，同埋一個人生宅女誠意小玩樂蟹啦。呢一個啦，唔同做功課嘅態度咯。其實兩個人都覺得好開心嘅。唔做咪做晒，先收唔做啦。去玩啦！佢啲戲好假。去玩啦！嘿，繼續做功課。唔係話佢生得靚我哋唔依家要做功課。係話佢拍片嘅一個題材係唔好咯，即係用喺佢呢個人身上，因為佢拍戲咧已經係唔係好好噶啦。咩鬼嘢嚟？又有一個唔係啦，好明顯。咁啦，佢呢個拍片嘅一個即係佢嘅一個演技係冇，即係比其他人差好多咯。即係好似特登喺度扮嗰啲咧。好啦。
咁咧就我叫做 Kiki 我嘅嗰個channel 係咁咧，希望大家 subscribe 我啦，拜拜。